就算你喺市場上買私人病房嘅高端醫療，或者你買二人病房嘅高端醫療呢，保險公司呢都冇限制你住咩病房嘅嚇。即係好似我媽咪咁啦，2017年患胰臟癌，當時呢我都係同我媽咪講，媽咪其實你可以住到即係私人病房喎。咁但係我媽咪就話即係佢 cancer 啦，佢話我怕靜，反而成間房冇人我仲驚。我想喺大房有啲姑娘，有隔離床，有啲人聲，我個心會平安啲嚇。而嗰陣時2017年咧，佢係住大房嘅嚇。大家唔好誤會咗，你買個 plan 住私家病房又好，或者係二人病房都好，有病嘅時候你都係可以住普通病房嘅。10年前我公司出呢個計劃，我當時買都係私人病房嘅嚇。但係過去呢咁多年，我有起事入醫院咧，我自己都要住大房嘅啫。咁點解要住大房咧？我自己嘅想法啫，係啦。我覺得住大房唔使咁多錢啦。咁譬如我一生人有5000萬，咁我一路扣落去，我唔知我幾長命㗎嘛，係咪？我唔知將來嘅醫藥費通脹幾多㗎嘛。即係我又覺得住大房都 OK 啊，咁我住大房咯。留返多啲嘅醫療額，我老嘅時候用咯。即係呢個係我嘅想法啦嚇。咁當然個個人有個個人可以唔同嘅用途啦嚇。唔同年齡嘅人客買高端醫療咧，事實上咧嗰個出發點係唔一樣嘅。近期咧我都有一個 case，我覺得都幾感動嘅，就係有一個 YouTube fans 電郵我啦，咁跟住咧我就同佢傾偈。咁咧呢一個咧係一個60歲嘅客人啦。咁佢咧話俾我聽，佢係做清潔嘅啫嚇，揾萬零蚊一個月。但係咧佢咧都喺市場上買咗一個高端醫療有墊底費版本嘅計劃，因為佢仲打緊工，而嗰間公司咧有公司嘅團體醫療俾佢，咁所以佢買個墊底費嘅版本。咁但係我都同佢講，我話其實都唔平嘅喎，以你嘅歲數買呢啲墊底費版本嘅保費都唔平。佢話係啊，但係我辛苦啲都會買多10年咯嚇。我覺得好奇怪啦，我話咦，點解你要諗買多10年嘅？跟住佢就同我講，Miss Chow 你唔知啦，我爹哋媽咪現在仲在生嚇，不過佢哋咧80幾歲啦。我呢10年咧，我係需要去照顧佢哋兩個老人家嘅，我唔可以病，同埋我病咧，我係即係take care 唔到佢哋，我一定要有個高端醫療嚇。而我預計咧，我呢個高端醫療10年後咧，即係我爹哋媽咪都90幾啦，可能佢哋都行開噶啦。當我父母一行開咧，我就會唔供呢個高端醫療噶啦嚇。我係想我有一個好嘅身體去呢10年去照顧我父母，所以我先買一個高端醫療。我聽完之後咧，真係好感動啊！即係佢咁少人工，但係佢都買一個墊底費版本嘅高端醫療，仲要佢係咁嘅歲數，真係唔同客人有唔同嘅想法，亦都有唔同嘅需要。我唔夠膽講高端醫療係天下無敵，保險公司出嘅產品一定有佢唔同嘅條款，有唔同嘅限制。正如前1-2條片我都有講嚇，個人客有啲安眠藥冇保，有啲益生菌冇保嚇。暫時到今時今日為止，我覺得喺一個投保人嚟講，俾最少嘅保費而得到最大嘅保障呢，我覺得真係高端醫療呢個產品。擔心個保費貴，咁喺市場上真係有好多係比較高墊底費嘅，有5萬啦，有啲7萬幾啦，有啲10萬墊底費啦。咁如果你係擔心真係保費貴嘅，冇買啲高墊底費咯。咁你話5萬、10萬以內嘅自己處理咯，但係超過10萬嘅就保險公司幫你俾咯，係驚大額啫嚇。咁但係而家你話真係中小型手術咧，10萬蚊內啦。但係好多婦科嘅手術咧都18萬啊、15萬以上噶啦嚇。咁你餘數嗰啲咪由大額高端醫療俾咯。話哎呀，我因為
今日擔心將來保險公司不停加價，而我將來老來先冇得供，我擔心將來唔知俾唔俾到保費。我唔同意係要呢個擔心，不過我仍然講返嗰句，冇人知疾病同意外幾時發生。今日如果你個健康狀況、經濟能力許可嘅話，今日有保障。大家例時講句，咁唔好彩有啲咩事要入醫院或者做手術，都可以安心由保險公司幫你去俾錢。我覺得大家買高端醫療可以咁講就係，如果未來呢10年內你都仲係想喺健康上，萬一發生健康上嘅問題，而你都希望能夠有得醫，甚至乎用到最靚嘅藥或者唔想攞自己銀包入邊嘅錢嘅話，咁你咪當高端醫療投資10年咯太遠嘅嘢唔係唔諗，好似強積金咁。啲人成日話，強積金蝕錢啊，儲嚟冇用啊，好多嘢都好負面退休唔夠用，其實唔好講退唔退休先啦即係講緊65歲，可能都仲有一段時間，對好多朋友嚟講。但係如果今日政府唔逼你咁樣儲呢筆錢呢，其實嗰筆錢呢根本就唔會有嘅唔好理究竟個 return， 你話係平均得個4厘又好好多時傳媒都針對每一年個 return， 但係其實平均嚟講，由2000年到而家咧，你 keep 住每個月入平均去買咧，平均你話4厘嘅回報都係有喺度嘅。如果唔係咁逼你儲，逼你唔攞得出嚟，又點會個而家每一個僱員平均都儲到有50萬呢？呢個都唔係細數目嚟㗎20年後香港政府係咪可以照顧到咁多老人家呢？而呢個世界冇最完美嘅方法不過我哋就係量力而為做到就做住先咯當中嘅短片都有一段嘅，嗰個 YouTuber 講有啲 case 講話賠幾多百萬一個 case， 咁啲保費去咗邊啦？話第2年加全線大家加價，咁如果冇 claim 過嗰啲人客咪好唔抵咯？保險嘅概念就係 group 一大班人去計個風險率，跟住一個莊家跟住賠錢咁保險公司有保險公司計嘅數抵唔抵？好多客咧成日都講，我都唔望你賠啲保險俾我，我寧願自己健健康康。係真㗎，我好多客都係咁講即係最好你1蚊都唔好賠俾我咁我就賺咗㗎啦唔同人有唔同角度去睇呢個世界，去睇每一件事情咯。係咪咁樣買保險一路加價就係叫對投保人唔公平呢？我去上 MBA 當中咧有一個ESG 環保嘅堂。阿 Sir 咧就講咗一條題目都令我有啲啟發嘅。咁阿 Sir 咧就話你哋有冇諗過咧？一啲人佢一路都暴飲暴食係啦，唔做運動，好啦，到佢50-60歲嘅時候，有脂肪肝、有心臟病或者糖尿病，好似唔關你事，但係咧佢係入政府醫院，政府咧醫院咧就好平咁幫佢去治病或者去跟進，但係事實上咧係有好多納稅人嘅錢咧去俾緊嗰個 balance 嘅醫藥費。如果要講公平，你係好健康嘅，日日做運動嘅，交咗啲稅去幫嗰啲人俾醫藥費，你又覺得 fair 唔 fair 咧咁我真係從來冇諗過呢個問題因為我都要交稅嘛，係嘛？我淨係覺得即係我哋公民責任計咗出嚟我係要交幾多稅，冇交幾多稅咯因為你話咁大範圍，成個城市係啦，點樣計嗰盤數我都唔係好識計不過我崗位就係做呢樣嘢就做呢樣嘢咯政府有政府去調配，究竟佢哋嘅資源點樣安排咯。
你會選擇就係簡單啲，可能自己又會活得開心啲咯嚇。希望今日嘅短片能夠對大家有啟發啦。如果大家都同意我講嘅嘢，希望你俾個心心我哋啦，或者 forward 俾有需要嘅朋友去睇啦。如果你覺得我哋嘅短片咁樣去介紹保險嘅知識，呢個方法都幾好喎，咁歡迎你加入我哋嘅團隊啦。我哋都希望多啲專才可以多角度去分享我哋保險嘅知識啊！